大家有冇睇過一行禪師有一套紀錄片叫做《伴我同行》？當年我記得我喺旺角嘅一間戲院睇呢套紀錄片，佢其中有一段係記錄咗有一個女仔，一個細路女，佢同一行禪師講，佢話我隻小狗佢死咗，我覺得好難過，我覺得好傷心。點樣先可以冇咁難過？一行禪師佢係咁答嘅：有一日，你望向天空，有一朵好美麗嘅雲朵，你一路望住佢，覺得佢好靚。但係突然之間，你再望呢朵雲朵唔見咗，你以為呢朵雲朵死咗，其實呢朵雲朵佢只不過係化成咗雨水，跌落咗土地去滋養土地。你有一日飲茶，你揸住個茶杯，你會諗起嗰個雨水，或者話嗰個茶杯嘅茶倒影到嗰啲雨水，跟住你諗起嗰啲雨水，你見到雨水喺你嘅茶杯裏邊，你嘅雲朵亦都喺你嘅茶杯裏邊，你會話你好啊，雲朵，我知道係你，我知道係你，你冇死到，你只不過係用另外一種嘅形式出現，你用另外一種形式出現咗喺我嘅生命裏邊。有親人死亡過嘅，我諗嗰個感覺係好差。我哋覺得死亡係一種訣別，係一種永別。死亡可以係一種延續，可以係一種擴大。親人嘅死亡，但係佢哋嘅精神，佢哋流傳落嚟嘅血脈，一路都喺我哋嘅身體裏邊。我今日講嘅嘢，我嘅形態，我受到嘅價值觀，我嘅待人處事，都係我嘅親人或者我嘅祖先，佢哋一路流落嚟嘅嘢。死亡永遠都唔會隔絕真愛，死亡係一個延續，係一個擴大。我哋要做好而家我哋做嘅嘢，將我哋最好嘅 share 出去，然後當我哋有一日好似一朵雲朵咁樣消失咗，我哋冇永遠嘅消失，我哋只係用另外一種方法存在。我哋所愛嘅人唔會消失，佢哋用另外一個方法，另外一種形態，永遠都存在，永遠與我哋同在。希望大家喜歡今日嘅分享。